大家好啦，我係 Mercy 啦。今日咧，我要打嘅關卡係呢個神魔之塔何言嘅關卡。咁呢個關咧係軒轅嘅合作關卡啦。咁咧只係開埋今次咧就唔會再開房啦，因為佢用軒轅合作完啦會。咁咧其實呢個關啲嘢怪本身咧就唔係算好有用嘅。不過我頭先打咗一次啦，我為咗其實係拎住人面怪鳥嘅啫想。咁咧就，但係我都係想睇下，可能有人會 search 呢條片，即係啲比較可能一啲新玩家唔係好識打，會上 YouTube 睇下啲關點打啦。咁希望有人可能俾大家幫到手啦。但係其實我個人就完全冇心想查呢隻嘅，因為真係呢隻比較低能少少。我覺得佢個技係好似好華麗咁樣咯，但係就唔係好，即係非常之唔實用咯。因為佢人類血量低啲啦，咁就喺呢度天光太多。咁千萬要小心咧，就唔好俾佢飲。唔好俾佢打死咗佢啦，因為我哋要等雙子可能就開啊。因為我覺得其實希臘隊喺解放咗之後咧，打地獄級咧雖然好似好穩定咁樣，其實都係要好留意下啲天降，都係好睇重天降。係如果有人用暗希隊打過輪迴就即係虛幻輪迴就會明㗎啦。因為咧，其實你喺地獄級啲蒙壓級嗰啲長距離關卡裏邊啊，呢一隻希臘隊咧，其實係唔係想像之中咁樣可以好穩定嘅，就佢有時你唔好彩，佢可以跌落嚟，有啲豬係完全冇黐埋，或者可能佢跌幾襟咁樣，其實佢唔能夠造成到好好嘅傷害。咁咧，同埋佢好要求你燒集住。咁喺初期希臘隊啱解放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話而家希臘隊好輕鬆啦，咁就唔使燒集住啦。咁咧，我覺得係可能因為希臘啱解放嘅時候，佢嘅掉豬率真係唔同嘅。咁好多嘢解放都係咁啦。北歐啱解放嘅時候都係啦，成劈豬好似希隊巴比人咁樣跌落嚟啦，好輕鬆咁啦。咁就但係過咗一排就完全唔同講法㗎啦。咁就佢冇理由長期都係咁啦。如果唔係都，如果希臘隊一路個掉豬率都係好似啱解放嘅時候咁勁咧，即係北歐解放都冇人用㗎啦。咁就喺希臘同北歐都雙重咗北歐就解放咗第二次啦，即係逆轉身咗啦。跟住希臘隊又呢個即係潛解咗之後咧，有好多人都喺度研究咧，究竟邊一隊勁啲啦。咁其實咧如果有人打過上個禮拜魯西法咧蒙亞級咧，大家可以知道其實希臘隊真係而家什麼有少少想抵制啦。咁咧就北歐隊一個好處係穩陣啦，但係即係佢好難，佢可以適應到好多嘅環境啦。如果你轉珠技術好嘅話，咁但係你都係要但係佢如果下啲要持續爆發嘅關卡咧，佢就唔係好適用嘅。即係如果佢關嗰啲怪大概可能200萬以上咧，佢已經可能 carry 唔到㗎啦。咁咧，至於有人話咧北歐神嗰個幻化會唔會去用喺其他神身上面咧？我覺得係唔會嘅，因為咧佢咁樣實在太過 OP 啦。我明，因為其他神已經因為真係我意思係咧，其他神
希臘咧就一定唔會有轉身啦，因為個重點係佢北歐神咧，其實喺好多北歐神點解要轉身係因為佢長期嚟講，自從出咗可能巴比之後，咁佢都一直係冇人用啦。咁跟住當喺出巴比之前，咁就希臘隊好多時候都可以取代到佢嘅位置啦。咁就但係佢又潛解咗，佢又唔可以好似希臘咁樣用潛解嚟去增強佢嘅隊嘅威力啦。咁所以佢先要整一個新嘅系統嚟去練化玩化嗰個潛解模式嘅啫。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咁你希臘呢啲已經潛解咗，我覺得佢呢一段時間內啦，佢呢一年內佢冇乜可能會再可能去開通玩法嘅嘢，因為如果咁嘅話，喺北歐隊又開始又冇人用啦，即係希臘再加強嘅話，其實都係北歐隊而家有人用都係因為佢穩定啫。咁佢唔係話佢始終攻擊力嚟講都唔可以話打到好多，有啲網咁佢始終都過唔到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入到嚟皇關啦，咁呢度 hea 住先啦，咁我就研究緊點樣轉。呢一隻咧，其實呢一條血相當容易嘅，咁 hea 住啦。反而我覺得咧，就係呢個巴比咧，佢可能之後會推出升華去改一改佢個技能啦，或者強化佢個技能啦，同埋呢個佢因為佢而家咧北歐神個配攻加強咗之後，佢轉珠限制令到大家都少用佢啦。如果係北歐神嘅話，咁就我覺得佢要強化一下啦。如果唔係，佢又渣過希臘又渣過北歐，就比較麻煩啲啦。因為佢已經冇佢啱出嘅時候個優勢咧，就壓制晒其他神族啦、其他神隊啦。好同埋而家即係佢其實佢壓制得最強嘅就係北歐隊同埋呢個北歐隊同埋狂魔啦。咁就狂魔咧就喺出咗狂魔王之後咧，就已經唔同講法。其實我覺得而家個狂魔，我覺得係可以用。其實我唔玩巴比咯，我覺得佢仲 OP 過巴比咯，已經仲佢自從出咗狂魔，其實佢個倍攻變咗穩定咗之後，係啦。咁我希望巴比之後會有呢個潛解啦，或者係升華啦，可以強化翻，因為我好中意用光巴嘅。好啦，咁今日啲條片咧就拍完啦，咁咧就多謝大家。